嗱，甲醛影響健康咧就係人都知㗎啦。咁今日我哋實測呢一款立邦嘅直水護敏抗病毒兒童漆咧，就加入咗獨特嘅光觸媒技術，佢可以喺24小時持續咁樣去分解甲醛。嗱，咁我哋幾日之前咧已經預備咗呢兩個膠箱，咁佢哋各自咧就擺咗幾塊木板，一個就塗滿咗一般嘅乳膠漆啦，一個就塗滿咗立邦嘅直水兒童漆啦，都加入咗2條嘅木條，上面就塗咗偽水，去模擬翻一般我哋訂造家私咧都會有一啲驅蟲會釋放甲醛嘅一啲嘅揮發性有機化合物喺入邊。咁就睇一睇兩者嘅 VOC 含量同埋甲醛含量有咩分別啦。咁而家甲醛同 TVOC 咧都接近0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將佢擺落去進行5分鐘嘅測試。咁一般乳膠漆呢一個膠箱，甲醛0.118，TVOC 就係1.036。立邦直水兒童漆指數咧，甲醛0.088，TVOC 0.757。喺同樣嘅實驗環境下，我哋唯一唔同嘅就係4個木板，我哋搽咗立邦嗰個嘅直水兒童漆，佢已經能夠有效咁樣令到嗰個甲醛同埋 TVOC 嗰個嘅指數大幅下降。咁你諗下屋企裏邊，你4面牆如果油晒呢個乳膠漆，再加上光觸媒喺太陽光之下可以產生光催化作用，分解甲醛。喺夜晚有室內燈都能夠持久運作，咁你屋企咧就可以對甲醛同埋 TVOC 有一個持久嘅防護啦。